好啊，大家好啊！我今日又嚟到呢個中山神灣呢度咧，就係星月。咁啊，點解要過嚟咧？因為咧，我就拍咗幾個屋苑啊嘛。咁啊，有朋友話你拍埋呢個星月啦，因為佢好想知道咧星月咧個地下附近嗰啲街鋪，我巡一巡俾大家啦。今日就巡一巡俾大家。咁啊，有好多港澳人士都係買咗呢度嘅。咁啊，裏邊咧都好多單位，格式都有。咁啊，同埋家下買更加啲優惠比較多啦，同埋因為即係個價錢比較即係有區分啦。咁而家個街鋪係咁樣嘅。咁我又拍咗紅龍江九月山啦，又拍咗繁花里啦，又拍咗香海北岸啦，咁又拍咗愉景灣啦。咁而家拍埋呢一度，咁俾大家知道，咁街鋪嘅情況啊。咁呢度係星月馬居樂嘅星月，咁街鋪咧就有呢啲，大家可以睇下啦嚇。咁因為咧街鋪啲地鋪咧都係好反映呢嗰個區小區情況。咁話咧呢個星月嘅地點咁樣等陣同大家講啦。嗱，而家嘅街鋪咁樣嘅，街鋪我嚟到呢度啦，咁樣。好啦，咁嚟到呢度啦。咁呢個咧就拍到呢度啦嚇，因為佢個街即係臨街嗰啲街鋪咧，都係面向馬路嗰幾間啦嚇。咁拍完㗎啦。咁咧其實咧就呢個地點嚇，咁呢個係星月咧。咁你而家我而家再用個鏡頭再數一數啦。呢度咧就係星月啦嚇。咁咧大角嗰邊咧就係香山新街市嗰邊啦，係啦，大角嗰邊香山新街市嗰邊。咁係步行，我估計係10零20分鐘應該到嘅。咁即係嗰邊香山新街市嗰邊喺嗰度。咁街鋪嘅情形就咁樣啦嚇。咁大家知。咁其實呢個咧個環境都唔錯嘅。後邊嗰度咧有啲民居裏邊咧有啲飯店食嗰啲嘅，都有食咧，應該係冇問題嘅。即係行去後邊啦嚇。如果係想行去遠啲嘅，咪行去街市嗰邊啦嚇。咁都係一個前面呢度咧就環境係咁樣嘅。咁嚟到中山神灣邊一度都係空氣都係好好㗎啦嚇。呢個大家有啲又中意住一啲比較偏靜嘅，有啲希望旺啲嘅咁樣，各有各所好啦。單位款式好多同埋咧我而家當然係比之前嗰幾年咧更加呢個優惠有幾個單位大家好多都係裝修完都冇入去住，就話即係想放翻出嚟咁樣。好，咁呢條片大家有幫助嘅，分享出嚟，多謝大家，拜拜。